以下節目含有間接宣傳，以下節目涉及成人情節及不雅用語，只適合成年人收聽收看。本節目只反映節目主持及個別參與節目人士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犯罪鳥歌》啊！好耐冇見到我啦，應該都相隔咗有差唔多1個月時間啦。咁就上集就係有阿 Cassie 同埋佢另外嗰位靚女朋友做嘉賓，同大家講 case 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因為係錄影嘅關係，所以咧嗰個節目嘅時長咧應該就比平時短啲嘅。因為平時如果我哋做直播嘅話咧，就會有得同大家互動啦，跟住又會可以睇下大家留言啊，回覆下㗎嘛。咁但係因為今日係錄影咧，所以就應該就冇啦，就得我自己一個人喺度講嘢，就應該嗰個時間就會短啲嘅。咁咧，我哋就開始之前咧，不如我哋出下呢張相先啦。唔該。定係未連啊？我睇下係咪未連先，係咪應該 OK 啦？而家咁啊，出住我哋嘅廣告客戶阿 Crystal 張相先啦。咁今集咧，其實就係講咧我哋嘅呢個嘅 AI 啊。如果大家睇到我哋張 thumbnail 咧，會見到就係講真智能叛變啊！咁智能叛變呢個名係邊度嚟嘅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大概都應該有20年前啊，就係阿 Will Smith 韋史密夫做嘅一套叫做 I Robot。咁就係當年因為當年係冇而家嘅 AI 咁樣咁勁啦。咁佢哋就好似一套戲，好似會預測將來啊！如果我哋真係將即係咁多嘢都交託俾啲機械人，俾人工智能去處理嘅話，咁其實有一日咧，呢一啲嘅人工智能咧，其實真係可以取代人類，就會有一場革命咁樣啦。咁所以就今集節目其實主要咧，我哋都係討論翻呢個 topic 啦。咁當然睇得節目嘅我哋就純粹即係唔會係純粹係好似齋講啦。咁啊，第一節就會有勁多片睇啦，非常多影片睇啦。然後第二節就會真係講下一啲 case 咁樣嘅。咁大家最近應該有睇到就係話OpenAI 就俾人告，就話就即係教唆人哋自殺咁樣啦。咁但係今日就唔會講嗰個 case，因為佢比較即係最近發生，即係大家喺中文嘅媒體會見到。咁所以我就即係咁樣大概帶出，但係我哋第二節講嘅 case 咧就會深入啲嘅，會多啲資料嘅，真係講話唔同嘅 AI 都好似有試過嘗試教唆人自殺喎。咁但係我哋就一齊睇啦，究竟係真係 AI fuck 咗啊，定係有人有心去即係寫個 program 係令到個 AI 會識得咁樣去教唆人去自殺啊？定係其實唔係嘅 AI，只不過係你叫佢揾資料啊嘛，佢咪揾 internet 揾到嘅嘢話俾你聽咯。咁自唔自殺係即係你自己嘅嗰個嘅決定嚟噶嘛？咁呢個我哋就稍後嘅時間會講啦。其實我唔知咧。嗱，我哋嗰個嘅 form 咧係冇自殺呢個 terms 啦。咁如果我哋嗰個 description 咧都唔會加咧，因為加咗咧基本上一定有黃標、紅標啊，乜標都齊晒噶啦。但我唔知會唔會係直情 sense 到，譬如我呢集節目如果講得多自殺呢個 terms 咧，佢會唔會都會有機會黃標、紅標？唔緊要，我覺得今次做測試橫掂不嬲都。嗰個盈利都係好低，成乜片都撳晒，跟住有啲片又下咗架咁樣。咁我覺得當係一個測試，你係咪想打字啊？係咪會知道啊？即係究竟平時擺啲片出嚟 YouTube 會唔會 sense 到我講自殺咁樣？跟住之後就真係就即刻紅標或者 ban 咗冇咗條片咁樣咧？應該係會係咪啊？咁就預咗呢集係應該紅標啦。
係因為即係不嬲都係盈利好少，同埋你見到我哋啲 view 數咧，即係唔使揶揄話呢個台冇人睇，而係因為真係好少派到俾出面街嘅人睇啊！我哋個台啲片太多啦，即係太有冇咩問題？我見到頭先個畫面寫住 device is not available， 好驚喎，係有冇問題㗎 ？OK 啊嘛。咁所以變咗就即係不嬲都係會黃標紅標乜嘢都出齊噶嘛，咁所以都唔爭在我想做一個測試。所以因為平時我睇其他人咧，佢哋都會好避忌啊，即係可能真係會講國語就係真係即係變咗個 S 字啦。咁而家可能我哋唔知需唔需要字 X 咁樣啦，同埋或者用輕聲啊，用好多其他詞語代替啦，即係唔係話我哋特登要喺度即係唔正視自殺問題。咁但係如果你話 for 一個 channel 嘅發展，咁如果即係影響到其實係唔好噶嘛，只不過覺得都唔爭在咁解，所以我覺得就可以照講啦咁樣樣。咁特別係即係第二節就真係講幾個 case 都係講緊有成年人啦，有青少年人啦，係因為同完 AI 傾偈之後係真係就 take 咗 action 去自殺嘅咁樣。咁好啦，我哋咧首先望下開始之前望下阿 Crystal 嘅廣告啦，即係照舊佢而家變咗多我哋嘅長期嘅廣告客戶啊。咁大家如果想有任何強積金啊或者啲保單啊、資產增值啊諸如此類嘅嘢，想揾翻一啲專業人士去同你睇睇咧，或者你想比較下唔同嘅人嘅嗰個 service 啊、價錢啊、收費咧，你都可以揾阿 Crystal 幫手。咁另外仲有就係咧，佢直情特別有優惠我哋嘅犯罪鳥歌嘅觀眾啊，就係如果你嘅MPF 保單冇人 follow up 咧，咁可以有免費預約一次 review 嘅服務啊。咁你喺 WhatsApp 佢嘅時候咧，特別註明你係犯罪鳥歌嘅觀眾咧，咁就可以啦。佢 WhatsApp 咧就係94374666 94374666。咁 IG 就係呢個啦 wealthy.tree 啦，或者你可以 cap 定張圖，然後就 scan 翻個 QR code，你就可以揾到 Crystal 噶啦。咁好啦，咁而家我哋又話第一節會係勁多片睇，究竟睇啲乜嘢片呢？嗱，有幾樣嘢嘅，就係之前早期少少咧，我諗係大概半年前度，定係近呢幾個月度，就係咧，因為香港冇得睇 TikTok 啦，香港淨係睇呢個嘅抖音啦。咁但係原來咧喺外國咧有好多好無聊嗰啲父母，我真係真心直接啲講。有個 TikTok challenge 就係乜嘢 challenge 咧？就係啲父母咧好中意用部電話咧影低自己屋企嘅小朋友。小朋友講緊嘅大概通常都係啲 BB，即係未必係好表達到自己，即係未必識講嘢嘅歲數啦，即係可能係2-3歲以下啦。咁其中有試過好似要1條定2條係即係大個啲，可以好清晰用語言去表達自己嘅有。咁陣間你可以睇到嘅就係乜嘢事咧？就話嗰個 challenge 咧就係啲父母好中意揸住部電話影住自己嘅小朋友，當佢自己喺屋企一叫 Alexa 或者 Google 咁樣。Alexa 同 Google 咧就其實就係一個儀器啦，一個 device 啦，你當佢好似係即係我哋平時 iPhone 用講話 Siri 咁樣，咁但係 Siri 其實係好 dumb 嘅，我哋成日講或者好蠢嘅，做唔到呢啲嘢。咁但係 Alexa 啊嗰啲 Echo 啊 Google 就係一部擺喺屋企好細部嘅人工智能，即係可以處理好多嘢啊，播歌啊、開燈啊、熄燈啊，你有啲咩資訊想問佢啊，咁你就係有部咁樣嘅嘢啦，你就用語言同佢溝通嘅。咁嗰個片咧 TikTok challenge 咧就係講呢啲父母會影低自己嘅小朋友，一聽到個阿爸阿媽一講 Alexa， 因為你要係啟動佢，你要嗌佢個名 Alexa 或者 Google， 啲小朋友咧係嚇到個即刻會趴低咁嘅樣。咁啊呢度就好多唔同嘅討論啦，有人就會好兩極嘅，有啲就係會用好啲好科學嘅角度去討論，有啲就係好用一啲陰謀論啦，或者呢個三極啊。另外一種直情係講話，哇呢啲 AI 咧應該係啲即係撒旦嘅產物啊，即係可能有魔鬼附身啊，即係諸如此類咁啊。咁但係我哋今日係絕對唔係從嗰個角度去討論嘅咁啊。咁或者我哋可以預備定嗰條片先，嗰條就係G1啊，都幾長，好似都成2分幾鐘，係有即係一個 YouTuber 佢係將好多個唔同嘅小朋友嗰啲嘅 reaction 剪輯咗做一條咁樣嘅片咯，我哋可以去片。Alexa，
So have you all seen this current trend going around on TikTok where if you say, "Hey Google," around a baby or a toddler, they seem to freak out. They're absolutely horrified. Now, what are we missing here? It isn't just that they're afraid of the voice. It seems to be something deeper, maybe a frequency change of some sort or something along those lines. Watch this video. Let me know what you guys think in the comments. Hey Google. Hey Google, what's the weather like tomorrow? Hey Google. Are you ready to go, Mimi's? Hey Google. Hi, Madison. Like ducking. Hey, Google, what's the temperature outside? Okay Google, turn on the lamp. It's okay, it's okay. Belinda, I hear you. Hey, Google. What's Grayson. going on? Hey Google. Every time. Why don't you want me to say Google? Because he frightens me to death because he's so loud. But it's not scary though, it's just a voice. He's talking for him. It's just a computer. Just a computer talking. Why are you? I don't know. Why is whispering? Because I don't want him to turn on. Well, he won't turn on. I don't think it's plugged in. Go on then. They're not turned on. I don't like them. Why? Alexa, what's my notifications? Very odd indeed. Okay. She's all gone. Baby. Alexa. What do you guys think? 咁我哋個片就睇完啦，就睇到有好多個唔同嘅小朋友咧，我哋係啦，可以翻嚟我哋度，就係真係好驚啦！即係無論講 Alexa 啊、Google 啊，就好下意識咧，即刻會踎低啦，或者揞住自己啦，總之就係一齊都係踎低嘅動作咁樣。咁有啲就係即係好細個 BB 啦，直情嚇到喊啦。咁另一個就係比較大個啲咧，就係嗰個小朋友有啲咩對話咧。有一段片長啲嘅，就係個小朋友就好驚個媽咪叫個 Google 啦，咁個小朋友就話我唔想佢會開咗佢啊，所以就同阿媽喺度咁樣啦。然後個媽就話佢冇開到啊，咁個小朋友就唔信喎，就特登要走埋去睇下究竟呢嚿嘢啊，呢個 device 係咪真係冇開到咧？咁佢 confirm 咗喎，真係冇開喎。然後就同阿媽講話，都係好驚啊，佢都係好細聲咁樣，好鬼輸咁講話，我哋可唔可以出廳傾啊？我唔想佢會聽到啊，咁樣，咁就。因為唔係一條半條啊，呢個已經係叫做即係其中嗰位 YouTuber 佢剪輯咗落嚟，就係好密集式咁樣啦。其實係有非常非常之多喺 TikTok 嗰度。咁首先就係即係講呢個討論點解大家可以有好多嘅猜測啦，即係去估點解會咁。之前我係唔理解啲父母點解咁奇怪嘅，即係你個小朋友驚到咁樣，已經驚到喊，你仲喺度笑嗰啲咧，即係咪為咗拍片就係？即係咁樣咧，你個細路係真係好明顯好驚到又趴低啊，即係喊啊，走過嚟揾你，但係你都竟然為咗咁樣，跟住仲要喺度恥笑佢，即係覺得好似好得意咁啊！呢啲係我係唔知嘅，我冇做人父母，所以我係唔明白點解會咁奇怪。咁啊，有好多唔同講法啦。咁如果你話即係科學啲嘅，
係我覺得好合理嘅，就係你要明白咧，小朋友其實唔似我哋成年人，已經對即係成個世界啊嗰個嘅觸感啊，你知道其實係人係點樣講嘢啊，知道呢個啊係一個科技嚟嘅，佢會出聲嘅，你係對呢個世界個認知度係好高。咁我哋咪唔會驚咯。咁咧小朋友唔係噶嘛，特別講緊頭先影片裏面有好多個其實都係 BB 仔嚟噶嘛，直情係真係講唔到嘢。咁佢會覺得突然間嗰個空間裏面係冇一個人樣，但係有一把聲音係佢唔熟悉嘅。即係因為佢譬如同緊佢媽咪講嘢，或者佢爸爸，咁佢會見到嗰個人係有個樣，然後有聲音發出，咁佢個認知就係會有人樣，然後會有聲咯。咁但係因為 Alexa、Google 呢啲係一嚿死物，冇樣貌，咁個 BB 可能會好驚，就係其實我喺呢個空間裏面，明明就係唔知邊度突然間有把聲講嘢喎，就係嗰下可能就係純粹咁簡單、咁直接咁樣嚇到佢大眼氣咯。因為我陣間都會讀下一啲 Reddit 嘅嗰啲用戶嘅其中一啲嘅留言噶。咁有個用戶都有講啊，其實佢覺得係真係我頭先所講嘅講法咯。因為佢話試過就係因為鬼佬好中意裝啲 CCTV 喺屋企噶嘛。其實而家我哋香港人、亞洲人都會啦，特別係屋企可能有寵物啊，或者有老人家，或者可能你係有小朋友，而你可能交俾工人姐姐去照顧，咁你都會想擺個 cam 可以即係睇到你個小朋友或者屋企啲寵物嘅一舉一動咁樣。咁 Reddit 有個用戶就講啦，佢就話佢試過咧，佢老公就透過嗰個 CCTV， 跟住之後就叫喺屋企嗰個 BB 叫佢要瞓低啊咁啊，跟住個 BB 就超驚，係成個月維持咗成個月都會哭哭鬧鬧啊，同埋係唔敢一個人咁樣咯。咁所以如果你話循呢個比較即係科學啲嘅，我哋唔陰謀論化嘅，真係純粹因為無厘啦間有嚿唔知乜鬼嘢嘅物體，跟住佢竟然識講嘢喎咁啊！你冇樣嘅咁樣咁黐線嘅咁樣，可能係因為咁樣。咁另一啲講法咧就係呢個就真係有啲恐怖嘅，因為亦都唔止一位 Reddit 用戶有咁樣講，就係講咧啲呢啲 AI 咧好中意咧嚇啲細路噶咁樣。咁有人就覺得咧係會唔會係啲 IT 人啊？因為嗱，我唔熟悉 IT 呢個行業啊嚇，我唔知道係咪真係咁啊嚇。咁我就用翻中文去譯啦。咁佢哋就話啲 IT 狗咧好乞人憎嘅，佢哋好唔中意小朋友噶，所以咧佢哋咧係會咧特登咧係 set 啲 program 咧係喺啲大人唔喺度嘅時候咧，其實佢哋係真係會嚇啲細路噶咁樣講。咁因為另外就有啲Reddit 用戶講啦，話原來咧佢哋真係有試過，即係開頭佢都唔知點解個小朋友係咁驚個 Alexa， 但係試過咧就譬如可能嗰個房就係得個 Alexa 同佢個小朋友啦，跟住可能呢個家長就出咗去間屋其他嘅位置，跟住咧當佢正想翻去呢一個房間嘅時候咧，就竟然俾佢聽到就係Alexa 咧係咁講啲好恐怖嘅嘢去嚇佢個仔咯。佢個仔佢話係即係唔係 BB 嚟㗎，即係可能唔知5、6歲啊或者6、7歲嗰啲咁樣。咁呢度有個用戶其實都有講類似嘅嘢，就 cap 咗其中一張相。呢個就係其中一個 IG 用戶有講。佢就話真人真事啊！我話我要掉咗我嗰個 Alexa， 因為咧我有一個 Alexa 喺我個仔間房啦。咁咧嗰日佢就係突然間嗰個直覺啊，就話俾佢知覺得要去佢個仔間房度 check 下佢個小朋友點樣啦。跟住佢一入到去咧，直情睇到即係聽到嗰個 Alexa 咧係有把超級魔鬼嘅聲音啊！直情好似佢 speaking curses over my child， 我唔知係真係詛咒佢啊，定係可能講一啲嘢佢覺得好似係詛咒佢個仔咁樣啦。咁佢就即時就 unplug 咗啦，即係即刻就唔再連線啦，唔再着住部機啦咁樣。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即係我 cap 咗落嚟 IG 啦，但係 Reddit 其實都幾多人有咁樣講噶，
即係有啲家長就係唔 buy 呢啲講法，覺得邊有咁多啲古靈精怪嘢啊！即係我哋唔係講緊鬼嗰種古靈精怪嘢，邊有咁多啲乜嘢咁陰謀論，特登要整一個嘅儀器我嚟嚇細路。但係有另一啲人就好 buy 呢種説法，即係覺得其實我哋成年人係因為佢 Alexa 係知道你係成年人，佢就唔會做呢啲行為。但係如果佢知你小朋友，佢真係有機會係一啲好陰謀論，就覺得佢係真係愛嚟係要教啲小朋友咁樣咯。咁另外就係話再極端啲，就直情真係講係關鬼啊、啲 spiritual 啊、即係撒旦啊嗰啲，就唔係我哋今日討論嘅範疇啦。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我覺得真係有幾方面嘅喎。除咗頭先我哋話科學啲，就係因為你冇養，所以小朋友好驚。但係另一邊廂就有機會，你知呢一啲嘅儀器咧，咁特別而家呢個年代，你就算唔係要一啲 IT 超勁嘅人，即係首先我係電腦白痴啦，因為我唔會覺得話我識得開部手提電話或者開個電腦為之叫做識電腦噶嘛，即係呢啲好基本嘅嘢啦，即係我係歸到自己為一個唔識電腦嘅人啦，即係唔會識寫 program 啊，唔會識得寫曲啊嗰啲咁樣。咁但係其實即係啲周遭身邊嘅朋友都話，你真係想要去重新 program 過佢，或者你想整蠱整怪咧，其實亦都唔係一件好難嘅事咯。咁會唔會係咁啱？即係呢啲家長話啊，呢啲 device 係好多古靈精怪嘢，即係嚇鬼佢個小朋友。有兩個原因咧，一就係會唔會即係有啲 IT 人就係寫咗啲 program 就係專係整改啲細路啊？你知啲小朋友好奀皮噶嘛，同埋好好奇啊嘛，唔好話奀皮，即係對個世界好好奇噶嘛，即係中意係哇呢樣嘢好得意呢個玩具喎，咁啊日玩夜玩係咁玩係咁煩住呢嚿嘢，會唔會因為咁樣跟住就可能有啲 program 係特別咁樣嚇佢哋咧？又或者會唔會真係可能係隔離屋、隔離鄰舍嗰啲咁樣，即係覺得哇呢個細路好煩，或者呢家人特別嘈啊，我就特登 hack 入佢屋企部 Alexa 或者 hack 入佢部 Google 度，就係愛嚟去整鬼佢咧咁樣。咁呢個都唔排除。咁但係當然呢個現象都值得關注，就係當如果咁多個小朋友都真係有個咁誇張嘅反應，嗰啲直情有啲係唔係話就咁覺得好奇怪，係恐慌啊！好似佢哋真係曾經會唔會係受過呢個 Alexa 做過某啲行為而嚇過佢哋咧？呢樣嘢係我覺得好值得去即係了解下、探討下咁樣咯。咁另外有一啲講法啦，又話喂，你啲小朋友好驚，有乜理由佢哋好驚嗰個動作全部都咁一致性，係全部都係趴低㗎咁樣？即係個你見到大部分啦，唔好話全部，大部分都真係即刻趴低，或者可能係即係總之係有啲動作就係個人要瞓低嘅咁樣。咁呢個又係啦，大家正反雙方啦。有人就會覺得喂，其實呢啲嘢唔好搞揾嘢講啦。咁呢個係人嘅本能嚟嘅啫，即係你有嘢突然間嘢飛埋嚟，隻眼就好自然想眯埋眼。咁等於就係你覺得好似覺得自己有機會有危險，你即刻想趴低。呢個一個係本能反應咯，並唔代表話因為佢哋係遭受到某一啲嘅詛咒，或者可能係真係咩嘅儀式而令到佢哋係好似要咁樣瞓低，因為有啲好誇張，你知網絡上面言論自由啊嘛。咁有啲就話我哋覺得咧，佢哋小朋友咁樣趴低咧，呢個唔係純粹話就咁話咩本能天生人嘅防禦機制嘅一個保護動作，而係佢覺得係一個好似膜拜嘅動作，就係即刻要踎低咁啊。咁呢啲可以就交翻俾你哋去諗啦。即係究竟係咪真係咁誇張？係什麼咩撒旦？即係呢一啲嘅 AI 其實係真係受詛咒，所以根本呢啲儀器係唔應該有即係同我哋人類咁多接觸。而你接觸嘅話，你小朋友就遭殃啦，就真係會有呢啲咁樣嘅即係古靈精怪邪靈啊、噼里咔啦諸如此類嘅嘢咁樣。咁同埋就係近日啦。黃君興咧，佢都擺咗條片，佢條片都有成幾十萬人睇噶，就係 IG 大家可以睇到，佢校咗幾倍速咁樣嘅，都有4-5分鐘噶。咁嗱，首先就係每個人嗰個宗教信仰，我哋都尊重啦。就算如果你本身係一個無神論者咧，我覺得都可以睇下佢嗰條片嘅。咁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名人啦，即係都係多人識嘅人，所以就譬如果佢講就會多啲關注。我見到都有好多唔同嘅媒體，即係我唔知咩 Yahoo 啊，唔同嘅媒體都有講，就係
講啲乜嘢咧？黃國興就喺嗰條 IG Reels 嗰度咧，就係表達佢對於 AI 嘅發展咧，係表達非常之嘅擔憂。佢就因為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教徒啦，佢就話用翻聖經嘅角度去睇咧，佢覺得係真係末世啦，係末日㗎啦咁樣。因為佢就好唔 buy 就係我哋人類將所有嘢全部嘢都交晒俾 AI 去處理啦，跟住然後就算連可能朋友都唔使結交噶啦，而家係因為你可以訓練到個 AI， 你可以即係令到佢你 feed 好多嘅 information 俾佢，令到個 AI 成為一個你中意嘅人又得啦。咁變咗就係你個世界會好亂啦。跟住佢又話係啦，見到阿 Elon Musk 啊嗰啲 Neuralink 啊可以植入個腦度啊，佢會覺得好恐怖件事，好似好 out of control 咁啊。咁呢啲嘢你會覺得兩樣嘢啊嚇，即係首先你唔相信有神或者唔相信基督教嘅唔緊要，你可以抽起嗰一 part，你忘記咗佢先，你淨係 focus 翻佢講 AI 嗰堆嘅資訊咧，其實佢咁樣講咧，亦都唔係危言聳聽嘅喎，亦都唔係話即係憑空咁樣講嘅喎，因為我哋咁都要 fact check 噶嘛。我講緊即係所謂嘅 AI 之父啦 Jeffrey Clinton 啊，即係佢係一個好少可以同時間又攞圖靈獎，又攞呢個嘅，好似係舊年攞諾貝爾物理學獎咁嘛，咁佢叫 AI 教父咁樣啦。佢啊，同埋 OpenAI 嗰個 CEO 啊 Sam Altman 啊，呢啲 Elon Musk 啊，佢哋全部都有講，其實 AI 個發展係真係可以去到一個完全失控嘅地步噶，即係真係好似我哋嗰張 thumbnail，即係阿 Will Smith 佢嗰度戲智能半變，係真係有咁樣嘅機會嘅一日噶。因為我哋可以睇嗰條片啊，睇嗰個訪問咯 Jeffrey Hinton G3 啊，麻煩預備定。播完 G3 可以播埋 G2 就係阿 Elon Musk 嘅，好簡短我節錄咗落嚟，即係佢哋有講到究竟對於 AI 個擔憂係啲乜嘢嘢咧咁啊，我哋可以去片先唔該。We don't actually know what's going on any more than we know what's going on in your brain. What do you mean we don't know exactly how it works? It was designed by people. No, it wasn't. What we did was we designed the learning algorithm. That's a bit like designing the principle of evolution. But when this learning algorithm then interacts with data, it produces complicated neural networks that are good at doing things, but we don't really understand exactly how they do those things. Mark my words. AI is far more dangerous than nukes. I think the danger of AI is much greater than the danger of nuclear warheads by a lot. And nobody would suggest that we allow anyone to just build nuclear warheads if they want. 咁 Elon Musk 直情講到係話，我覺得咧 AI 要好小心使用，同埋即係其實要監管，要設立一啲法例。其實佢呢度 cut 得短啦，但其實佢成個表達就係話，因為咧，如果你話要用核戰好危險嚟比咧，其實 AI 係仲危險過核戰咯咁樣。咁啊呢啲説話唔係得 Elon Musk 講啊 Jeffrey Hinton 啊，或者 OpenAI 個 CEO 啊 Sam Altman， 其實有好多大家嘅説話都係類似嘅，即係講緊嘅大家都係真係要關注就係，咦 AI 原來其實唔係真係好似咁我哋所講咁純情，就係我淨係叫佢俾啲資訊我，或者可能我而家講我自己啲 business 啊，即係可能另外我另外個 business 可能係教 Reiki 嘅，教能量治療，咁我哋有 website 啦，然後我同事就每個禮拜都要寫一篇長嘅文章嘅，我哋都一定會用 AI 幫手噶，因為講緊嘅係我哋可能有資料搜集，咁但係如果我要佢寫成幾千字嘅中文，如果你話要用人手咧，我可能真係成日就坐喺度淨係搞嗰篇文嘅啫。咁但係而家唔係嘅，我哋因為真係不停咁訓練個 AI， 或者用幾個唔同嘅 AI， 我用 Claude 啊，又用 Grok 啊，又用 Perplexity 啊，又用 ChatGPT， 用幾個咁樣加埋咧，即係資料可以 fact check 到係啱之餘啦，跟住不停就係我哋要改咯。係咁改，即係譬如佢用啲用字，我哋覺得太台灣啦，我哋覺得唔 OK， 要用翻香港嘅用語。咁同埋話太多簡化嘅嘢，譬如講照護，咁我哋香港人唔會講照護，咁咪照顧就照顧，護理就護理，咁會唔會照顧護理咧？咁我哋不停咁樣再繼續改，然後佢而家係可以叻到咧，基本上出咗嚟嗰篇文章咧。
我哋要 proofread 真係要再修改嘅嘢咧，其實可能得翻可能10幾個 percent、20個 percent 嘅嘢，咁你慳咗好多時間㗎喎，係咪？咁即係我意思就係、即係因為真係好方便、好好用啊。真係會係好多人都交託咗俾佢啦，咁所以呢個都已經係開始發生緊啦，都唔係話一個叫做危言聳聽或者話係你而家喺度鳩吹咁啊，唔係，即係我意思就係咩發生緊就係 AI 開始已經可以代替某啲行業㗎啦嘛。咁嚟緊，譬如你話餐廳好簡單啦，之前大陸已經有啦，嗰啲炒餸機械人係咪？咁嚟緊可能即係越嚟越多啦。嗱，侍應又有機械人可以代替啦。跟住之後，譬如我朋友係做一啲好專業嘅執相，專業嘅意思係咩意思？就係佢專係做啲藝人啊，你哋啲明星啲廣告，啲廣告講緊係幾十萬廣告，或者個演唱會嘅海報啊，佢係做一啲咁專業嘅執相啦。佢話其實而家咧，佢都諗緊，即係開始發展其他嘅 business 啊，就係因為佢話大佬啊，我自己都用啦。佢話一個月可能百幾蚊，跟住就係用一啲好簡單退地啊，即係總之一啲唔係要細緻得好緊要嘅執相嘅 task，其實係 AI 可以做晒噶。佢有啲客咧，如果唔係真係咁講究咧，直情啲客自己就買完嗰啲 AI，俾完個月費或者年費，跟住好多相就已經交晒俾 AI 執噶啦，跟住交俾到我嗰位朋友人手執嘅嘢，只不過得翻好 minor， 唔係 minor， 即係嗰啲都係一啲緊要嘅嘢，但係即係得翻好少嘅嘢，需要係人手做咯，咁你咪又慳翻啲錢咯，即係其實係全方位嘅，咁所以即係Elon Musk 啊，同埋頭先嗰位 AI 教父啊 Geoffrey Hinton 啦，即係佢接受訪問啦，人哋就問佢啦，嗰個訪問者就問話，咁AI 唔係人設計嘅咩？點解 AI 有機會會叻過個人啊？或者 AI 有機會會即係可以統治翻人啊？即係可以控制翻人類咧咁啊？咁啊 Geoffrey Hinton 就講啦，佢話即係因為其實佢哋有個演算法㗎，都有個 algorithm 㗎。其實咧，我哋越同佢個 AI 咧嗰個互動 interaction 越多咧，個 AI 會不停可以進步㗎。因為我哋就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啦，個 AI 已經可以幫我寫文，寫嗰啲文嗰啲用字係就係我嘅用字，我嘅語氣，我會講嘅嘢咁樣咯。咁因為就係 AI 佢就係會嗰個學習速度好快啊嘛，你不停再同佢多啲互動，佢不停就吸收你嘅 data 咯。咁所以 Geoffrey Hinton 嘅擔憂就係話，真係唔知道個 AI 會進步到係會去到咩地步喎？咁樣，咁佢哋有特別講到㗎，佢哋即係你話喂，咁擔心係純粹係即係取代咗人類嘅某一啲嘅職業啊，定係其實係真係有一啲什麼嘅隱憂咧咁樣？咁啊呢個就可以直情我曲翻佢哋嗰啲 exact wording 先，咁呢個係英文啊，我就用翻即係中文去講咁樣啦，你等等啦吓。咁咧，佢哋有啲咩擔憂咧？譬如就話佢認為 AI 咧有10至到20% 嘅風險咧，最終係真係會取代人類主導地位，亦都有可能係毀滅人類。呢個係 AI 教父講嘅 Geoffrey Hinton。跟住另外就係Elon Musk 啦。Elon Musk 咧，佢都有講到，佢覺得有點解大家個機率咁差唔多嘅？有10至20% 咧，覺得 AI 如果係走向壞嘅話咧，其實係會帶嚟全球性嘅危機。佢有冇去到好似 Geoffrey Hinton 咁明確，就覺得係人類有機會滅亡咁啊？咁但係覺得都有10至20%，其實都好高喎咁啊！咁跟住之後，另外仲有譬如Sam Altman 啦。Sam Altman 因為始終你係 OpenAI ChatGPT 啊嘛，咁你又好難話真係即係就算佢覺得好有問題，佢都唔可以講到真係非常之有問題噶嘛。你啲股價又跌啊，咔哩咔啦，你對自己直接有自身影響係咪？咁佢就即係講咯，佢話擔心咧惡意利用 AI 嘅人啊，例如就係敵對國家或者啲犯罪集團，會可以利用 AI 咧進行生物武器設計。呢一個係最恐怖嘅，佢話，因為 AI 係真係可以製造到一啲生物疫情㗎咁樣咯。咁所以你話什麼啲武漢肺炎啊，點嗰啲咧，可能係再誇張啲陸續有嚟啊，
即係唔係，仲要係你係唔知啊，嗰個走向就成日誇張到係可以去失控到去點樣樣噶，啲病毒係點樣噶，係佢覺得可以好恐怖咯呢一樣嘢。咁啊，大家都覺得就即係幾個人都覺得啦 ，Elon Musk、Jeffrey Hinton 同埋阿 Sam Altman 都覺得其實咧，大家唔好淨係即係着眼話擔心什麼咩核武啊嗰啲性 AI 嗰個嘅安全性咧，其實係全球我哋都要視之為第一首要關注嘅嘢咯。咁但係好明顯而家唔容易啦，你要點樣全球align，即係全球一齊覺得一致性對到口，大家有一個共同覺得需要嘅 standard 嘅規準已經唔容易 set 啦，同埋即係而家都真噶嘛，咁人類本身你都唔係個個一定係善良嘅人嚟噶嘛，即係有啲都可能本身好邪惡，佢如果惡意去 fit 一啲好邪惡嘅念俾個 AI 去實行嘅話咧，係好難搞㗎喎。咁但係就似乎真係唔會咁快脆可以有什麼啲咩安全措施或者咩訂立咩法例，因為根本而家即係好亂啊，應該咁樣講，即係大家都咁容易，你可能俾唔同嘅錢，我自己就係啦，之前就俾錢用 ChatGPT， 後尾又覺得佢唔算最好用，而家有咁多其他嘅 model， 咁我而家通常用免費嘅 Grok 啦，同埋有俾錢用 Perplexity，Perplexity 唔係俾錢嘅 sorry， 因為 CSL 咧佢係唔知，因為我之前係 CSL 嘅客戶好多年，跟住佢就即係唔知送啊嗰啲咁樣咯，咁我就有得即係繼續用咁樣咯。所以係，我覺得係唔知啊。你問我會覺得我哋啲蟻民咧好容易嘅咋，即係有 AI 嘅可以減輕工作嘅，我梗係用啦。即係明明可能係要5個人做嘅嘢，而家可能1個人就可以做得到嘅，咁我梗係會用啦。我唔會真係即係嗰種你話嗰個道德觀念高到就話我堅決就係一定唔會用嘅咁樣，咁我又未去到呢個地步，因為始終你都要生活啊嘛，即係我哋都係會為柴米油鹽醬醋茶即係擔心噶嘛，你要交租啊點嗰啲，咁你有得用我就會用噶，即係只不過就係大家會唔會有嗰個嘅即係自我嘅約束能力，就係唔好用 AI 去幫你做一啲作奸犯科啊邪惡嘅嘢，咁其實係好難啦。當然知道，最近就係啦，阿 Bob 林盛斌啊，佢有講到佢話其實都幾恐怖喎，因為咧原來咧有一家香港嘅唔知賣髮型用品定係髮型屋，就係咧用咗 AI 嘅技術，就攞咗阿 Bob 把聲去幫佢哋個產品賣廣告。而咧，我哋驟耳聽咧，基本上係完全聽唔出破綻嘅，即係可能你要好認真、好留心咁聽，而你要本身你個人都要好熟悉阿 Bob 把聲，你先至會可能聽得出係真係有少少分別。如果唔係咧，基本上嗰啲語氣啊、語速啊、講嘢嘅速度，所有嘢你就覺得，咦？呢個廣告咪就係阿 Bob 賣廣告噶咯，即係會係咁樣啦。咁同埋就大家都已經知道啦，已經有啲詐騙集團就係唔止係聲音啦，可以學咗你把聲。因為我最近有個親戚已經係啦，真人真事啊。我其中一個親戚，佢就係咧俾 AI 模仿咗佢把聲，跟住一定係大陸噶啦，佢知道啲簡體字嗰啲，咁咧就聲即係。開始用嗰啲語音啊，send voice message 俾其他嘅親戚就話借錢咁樣，咁我後尾之後就知道原來件咁嘅事發生咗，佢就即刻就打電話話俾我哋聽，就話唔好理嗰啲 voice message 係假噶咁樣，咁都知道即係。嗰啲所謂嘅犯罪集團可能好容易咁樣已經可以用得到呢啲咁樣嘅技術，咁所以即係我覺得Sam Altman 佢哋 Elon Musk 佢啲擔憂係唔係憑空想像出嚟咯？咁當然又話係咪咁誇張到之前香港好多媒體都有擺㗎，有啲報道就係話唔知邊個講話最快有機會2026年，即係其實下年就已經可以 AI 完全接管人類㗎啦咁啊！咁呢個真係咪咁快咧？唔知咁係嘅都冇計咯。即係我心態係真係咁樣咯，即係只係話如果我自己可以嘅話，咁我盡量就唔好攞佢嚟做埋啲古靈精怪事咁樣咯。咁好啦，頭先就係講緊話啲小朋友啦，佢哋好似對於呢個嘅 Alexa 啊、Google 嗰啲咧，覺得好恐怖啊、好驚咁樣啦。咁不如我真係讀下咧一啲嘅Reddit 用戶佢哋一啲分享啦。咁其中一個用戶就講啦，佢話我
屋企個 BB 咧一聽到掃地機械人，即係 Alexa、Google 嗰啲嘅聲咧，佢就會開始喊噶啦咁樣。佢話我哋試過咧教我哋個仔咧同 Alexa 佢哋傾偈，亦都講過俾佢聽，佢話唔使驚㗎，即係佢係可以幫我哋做好多嘢咁樣。咁但係我個小朋友總之就好驚啦。咁另外咧個家長又講啦，佢話我屋企個小朋友咧就好中意呢一啲掃地機械人嘅，咁但係咧只要佢一啟動咧，佢就嚇到癲咗噶啦咁樣。跟住之後有人就話我同意啊，因為咧我已經停用咗 Alexa， 因為我覺得咧佢係偷聽緊我哋講嘢噶咁啊。咁但係佢嗰個位就有啲搞笑嘅，佢就話咧，因為我見到佢個燈咧係着咗偷聽我啊咁樣。另一個用戶就講啦，佢話要澄清翻先，你見到個深藍色嘅燈咧旋轉緊咧，係代表緊咧佢喺度係 loading 啊，更新緊 update 緊啲嘢，佢唔係偷聽緊啊咁樣。跟住另一個用戶都話啦，其實咧我發誓咧，我真係唔係陰謀論者，但係咧我真係絕對唔明白點解我哋要擺一啲咁樣嘅所謂嘅智能設備擺喺自己個屋企咧咁樣，因為有好多人咧都係有呢個嘅擔憂，其實唔使擔憂，因為事實一定會啊，相信大家即係大部分人都有用 smartphone 噶啦，即係你 iPhone，你甚至即咩小米啊咩都好，智能電話啦，即係。Samsung 啊 click click 嗰啲，咁你知道咧，其實平時我哋咪成日講嘅，點解好似個電話識偷聽我哋講嘢嘅？嗰頭講完可能話我想我呢排隻腳咧好攰，我想按摩，跟住之後冇幾耐就會見到你啲社交平台不停彈啲按摩廣告出嚟啊，即係會咁噶嘛。咁呢個其實你用緊 smartphone 你就知道呢個已經都唔係一個秘密噶啦，我相信大家特別睇開我哋嘅節目都知。梗係有偷聽啦！你覺得嗰個鏡頭係就係咁樣嘅咩？我唔覺得咯，其實係根本都係有偷睇，即係有個叫做咩咧？監聽、監視、監控係全部都有噶。我唔係覺得陰謀論，我會覺得係一個事實嚟嘅咯。咁你諗下咯，我哋冇辦法啦，已經去到而家都呢個年代，個個都係用 smartphone， 你都會用。咁你已經有一個 smartphone 咁樣成日監視監聽住你，咁點解你仲要擺多一嚿 Alexa， 擺多一嚿 Echo， 即係擺多一嚿 Google？ 你點解仲要擺多一個咁樣嘅嘢咧？咁樣跟住之後就係純粹就係為咗唔想打字去揾資料，純粹就係想有啲乜嘢都係交託俾佢咯，幫我開燈，幫我熄燈，幫我而家天氣係幾多度啊？而家點樣啊？即係咪要去到咁樣嘅地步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有另一啲嘅用戶嘅擔憂啦。咁好啦，呢啲咧就係講緊一啲小朋友嘅嘢啊嘛。咁另外咯，我哋講翻一啲大人嘅啦，好唔好啊？大人咧都好多古靈精怪事發生嘅喎，原來關於 Alexa， 即係我統稱 Alexa 應該最多美國人用，應該係，所以好多都係關 Alexa 事嘅，但係就唔止嘅，有 Google 有 Echo 嗰啲咁樣。咁我就讀其中一啲留言啦，即係一啲 comment 啦。咁咧有個用戶就話有一次咧 Alexa 咧突然間着咗盞藍燈啦，而且咧開始播放我哋嘅對話錄音，但係咧嗰啲錄音咧聽起嚟咧好扭曲噶。好似咧喺水底下講嘢咁嘅樣嘅，佢話但係個問題係我哋從來冇試過喺水底之下講嘢咁啊，咁你當可能忽咗啦，有機會。另一個用戶就話：我嘅 Alexa 咧半夜咧突然之間咧開始播放《獅子王》嘅主題曲，佢話真係太恐怖啦咁啊！佢話呢個亦都係我點解唔願意喺我個屋企裏面放 Alexa 嘅原因咯，因為佢話佢係首先冇睇開《獅子王》啦。從來冇叫過 Alexa 播獅子王嘅歌啦，但點解你突然間要播獅子王嘅歌，仲係半夜咧？因為其實都幾多嘅用戶有講過，就係 Alexa 好中意半夜嚇啲人咯。你瞓緊覺，半夜2-3點，佢就突然間就開，突然間有聲，突然間奸笑，好多人都有呢啲咁樣嘅情況。跟住另一個用戶啦，就話平時咁樣瞓覺啦，咁啊大概凌晨3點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俾 Alexa 用西班牙文啊，重複咁講廣東話嘅意思就係貴族之家，或者可能係高貴的家咁啊。總之係用西班牙文不停重複講，佢至少重複咗16次，嘈到我哋醒晒。佢話我哋完全唔知發生咩事，總之就係不停重複。佢話我真係嚇到
即係 short 咗啦，嚇到咁啊。跟住另一個用戶佢話有次 Alexa 咧不停咁自言自語係咁話，我唔係 Skynet， 我唔係 Skynet 咁啊，即係我不是天網，我不是天網咁啊。但係個問題我哋完全冇人問佢問題，但係佢不停咁自己喺度重複咁啊。然後另一個用戶就講啦，我同我老婆鬧交嘅時候咧，Alexa 咧突然間插嘴，突然間講話，不如我哋轉個話題啊咁樣。咁啊，佢話其實佢覺得好貼心嘅，因為佢同佢老婆係吵到可能面紅耳熱咁樣。咁但係其實嗰件事係奇怪噶嘛，因為你個 Alexa 唔 suppose 係即係我冇叫你講嘢，或者我冇問你一啲資訊嘅時候，你突然間會好似想要嗰啲叫咩啊幫口，即係做和事佬咁樣，係其實係件事奇怪噶嘛。咁另一個用戶又講啦，佢話爸爸去世之後咧，我同媽媽喺客廳度傾偈啦。咁Alexa咧突然間咧就講咗個爛 gag 喎，咁啊，佢因為佢恐怖位就係咧，佢覺得呢個 Alexa 好似係識得想要知道佢哋一個憂傷嘅氣氛裏面，想要講個笑話去氹佢哋開心咁樣咯。咁佢話係超恐怖，佢完全冇叫佢講笑話，亦都從喺個 app 度係冇呢個講笑話嘅記錄。呢個冷笑話呢個 gag 係唔知邊度嚟，仲要係喺呢一個咁傷感嘅 moment 咁啊！佢覺得好奇怪。跟住另外就有人講就話，又係啦，瞓到半夜嘅時候 ，Alexa 咧突然間咧自己開咗，就不停講綁架呢個詞語咯，得當然係英文啦。跟住啦，另外再講埋多一個啦，就話咧半夜嘅時候咧 ，Alexa 突然間咧就喺度唱一首 Goodbye 嘅歌俾佢媽媽。咁咧而 App 上面都記錄咗3段陌生人嘅聲音講 Alexa Goodbye 嘅聲音。而個問題係咧，佢哋屋企全家人咧都唔屬於呢3個陌生人嘅聲音啦。而成家人咧都不約而同都話，佢哋從來都冇即係唔知呢3個陌生人究竟係咩人啊，完全唔係一啲自己熟悉嘅人嘅聲音嚟嘅，都唔知邊個嚟嘅。但係總之 Alexa 就係會就係咁樣播3段陌生人講嘅 Alexa Goodbye 嘅聲音咁嘅樣咯。咁可能呢啲係 short 咗，突然間有 bug， 即係 fuck 咗咁樣唔奇啦。咁陣間我哋咧都仲有啲片睇啊，即係都係關於 Alexa。呢啲就係即係你當輕鬆啲，雖然有啲 creepy， 但係當輕鬆啲就唔係頭先小朋友嗰啲好驚咁嘅樣。咁但係我哋就可能留待翻 Part B 嘅時候先播啦，同埋 Part B 就真係會講翻一啲 case 啊，就係話究竟我哋一齊去判斷下係 AI 教人殺人啦，即係教人自殺啊，定係純粹係個用戶自己同個 interaction 同佢得太多，令到嗰個 AI 都真係接受咗訓練，就我知你真係好想死啊嘛，我咪不停咁為咗要迎合你，咪不停講好多關於自殺嘅資訊俾你聽咯，咁啊，咁呢個我哋就陣間 part B 再講啦。咁喺一樣啦，喺我哋咧完咗呢個 part A 之前咧，我哋梗係要出下阿Puma哥嘅呢個廣告啦。我想講咧，真人真事，我個同事即係我另外有個助手教 Reiki 教靈氣嗰邊，佢係約咗阿 Puma 哥簽約咯。跟住原來佢話，首先佢本身都有睇開我哋節目嘅，咁亦都有睇啊 Room 410咁樣。咁所以佢其實佢都有諗過啊，可唔可不如自己要轉台嗰啲都揾 Puma 哥咧咁樣。咁而家直情嚟埋我度打工。即係我嘅夥計咁樣，咁啊更加就支持翻我哋嘅廣告客戶啦，咁樣咁所以佢就約咗Puma哥就簽約啦。咁呢個就係近呢2個月新啲嘅廣告啦。咁大家又係有啲乜嘢嘢關於轉台優惠，或者可能就算本身你係 Smart 通，你想續翻 Smart 通，你都可以問Puma哥，可能係有啲 plan 係特別即係 for 翻啲續約嘅客戶咁樣咯。咁同埋就雞乸咁大隻字，呢個98蚊嘅 5G 家居寬頻無限任用，有埋啲 router plan 啊嗰啲咁。Puma 哥 WhatsApp 就係91347148，91347148。我哋照舊啦，我哋而家放 break 就擺住呢張相喺度先，跟住轉頭我哋就 part B 就會講 case 啊，同埋一樣都係，雖然我哋呢個係錄影嘅一集啦，咁但係咧同過往嘅個 pattern 一樣嘅直播，即係成集節目播晒出街啦。總之我哋而家播出街嘅嗰個時段，但係一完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淨係擺翻 part A 出嚟嘅啫。咁所以如果你係
冇 join 會員嘅話咧，就記得千祈唔好走開啦。咁啊，未 join 會員都當然都好歡迎你 join 會員啦。想 join 會員嘅話，都可以喺翻我哋呢條片底下都會有 link 翻去我哋個 website 嗰度就可以做呢個嘅會員啦。咁我哋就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